Hello，大家好啦。咁今日呢條片我會講下 integration 唔同重要嘅 concept 啦，同埋見到題型上面需要留意嘅事項。咁之前我都拍過一條關於 differentiation 嘅總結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撳翻上面嘅 link 嗰度去睇一睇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進入呢一課。首先咧，我都係想講下以下呢堆式啦。咁如果真係 integration 有嘅式嘅話，就係1、2、3、4呢四條啦。咁呢四條就冇乜多要講啦。不過我見到好多書入邊都冇 include 到一條式，但我見考評局成日好中意考噶啦，就係 integrate 呢嚿嘢啦。咁你 differentiate 嘅時候就學過啦，你要 d 呢嚿嘢嘅話，佢就會出 k 嘅 x power ln k 啦。咁我哋要諗下，我哋 d 咩嘅時候會出翻 k 嘅 x power 咧？冇錯啦，就係 k 嘅 x power over ln k 啦。咁點解會係咁咧？我寫一次出嚟俾你睇啊。當我哋 differentiate 呢嚿嘢嘅時候啦，其實我哋寫翻一個 quotient rule 出嚟啦，我哋抄翻上去。當我哋要啲 k 嘅 x power 嘅時候，咪就係上面呢個咯 ，k 嘅 x power 乘 ln k。咁當呢度有兩個 ln k 嘅時候啦，就可以同下面分母約咗。咁你所剩翻咧就係得呢個 k 嘅 x power 啦。所以呢條式咧，我強烈建議一定要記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問嘅機會實在太高啦。咁第一 part 我想講就係 integration by substitution 啦，因為有啲 integral 啦，好似下面呢個咁樣咯，佢唔可以直接用翻上面我哋所提及嘅 integration rule 啊，去直接做出嚟，所以我哋就要 transform 呢啲 integral 啦，去到 integral，我哋可以用翻上面呢啲嘅 formula 可以做到啦。咁我哋要做就係 let u 去做啦。咁我哋用下面呢個嚟做一個示範。咁通常啦，我哋會 let u 去變做一嚿嘢啦，跟住當你 differentiate 咗呢嚿嘢嘅時候，好似呢個咁樣就會2嘅 x power ln 2啦。咁你會將，因為我哋要留意啦，即係呢個係 dx 啦，所以我哋就要 express 上面呢嚿嘢，成嚿呢嚿嘢咧 in terms of dx 嘅。咁我哋將佢 change of subject 一下啦，就會變咗咁樣。所以之後啦，我哋將呢嚿嘢 rearrange 一下，2x 下面呢嚿嘢我叻咗係 u 啦，跟住 dx 嘅話就我哋寫咗個 du over 2x ln 2啦。咁你呢個時候就會見到原本有 x 嘅東西全部都約走咗啦，取而代之剩翻咧，可以抽個1 over ln 2出去啦，就剩翻呢嚿嘢啦。當你去到最後剩翻1 over u，要 integrate 1 over u 嘅時候，咁你咪有第三條式可以用咯。所以我哋就可以直接寫出嚟啦，1 over ln 2乘呢個，記住加 c， 加 c 係十分之關鍵呢個。如果係 indefinite integral 嘅話，但係去到呢 part 我哋都未做完，因為呢個仲係 u， 但係我哋一開始我哋係有 let 到 u 係 2x 加4噶嘛 ，sorry， 我有 let 到 u 係 2x 加4噶嘛，所以我哋有必要代翻 2x 加4落去咯，咁樣先係我哋嘅 final answer。咁之後就係 definite integration 啦。咁我用翻啱啱同一條題目啦，只係依家我哋有個 upper limit 同埋 lower limit。upper limit 就係3啦 ，lower limit 就係1啦。咁我哋寫翻啱啱叻過嘅嘢先啦，都係一模一樣。好，咁寫完之後咧，我哋仲需要做到一步嘢嘅，因為你見到啦，你本來用嚟 integrate 嘅 variable 喺呢度啦，係 x 嚟嘅，但係因為依家我哋叻咗 u 啦，而我哋呢度都會將會變埋 du 啦，所以我哋嘅 upper limit 同 lower limit 都會有變啦。我哋就要再寫翻出嚟啦。
當我哋嘅 x 等於3啦，呢個就係本來嘅 upper limit 啦。佢嘅 u 會變咗12。當 x 係1嘅時候咧，呢個係本來嘅 lower limit 啦。u 就會變咗6。呢個啦，即係個 new upper limit，而呢個咧就係個 new lower limit。咁我哋就可以寫翻落嚟呢度啦，一個12度。我哋要將全部嘢都變做 u。咁呢度又係可以約晒所有有 x 嘅嘢啦。咁呢度我哋又可以抽翻個1/ln2出嚟啦。咁我呢度都直接寫啦，就係 ln u 啦，12係個 upper limit， 6係個 lower limit。咁去到呢度我哋點樣做啊？其實呢嚿嘢咪即係等於 ln 12減 ln 6咯。咁我哋睇呢嚿嘢，因為 ln a 減 ln b 其實係等於 ln a/b 噶嘛，所以我哋上面其實係會變咗 ln 2啦，下面分母都係 ln 2，所以最尾答案其實係1嚟嘅。所以我哋要好留意啦。如果做 definite integration 嘅時候啦，我哋千萬要記住寫呢嚿嘢啦，因為如果係一開始做嘅話係超級容易唔記得嘅，你就會用翻3同1，然後最尾你個 value 計到就會錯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即刻睇一條例子啦。咁呢個佢就叫我哋 integrate 咗佢俾咗嘅 q 呢個式啦。咁第一樣嘢我哋都係要 let u 啦，跟住我哋嘅分母啦，因為我哋唔可以直接 integrate 到呢嚿嘢啦用。咁你可能會問，咁我哋點知要 let 邊個嘢啊？其實都係憑感覺去睇。我哋睇下 differentiate 完之後，有冇嘢係可能 factorize 出嚟，跟住同分子嘅 t 可以約走咗。不過我覺得如果你即係第一次 let 錯咗嘅話，你第二次點都會 let 得啱，因為佢點都會砌到即係條式咧係俾你可以同分子上面嘅嘢約到，所以我覺得又唔需要咁擔心嘅。咁你首先 differentiate 咗呢個嘢先啦。當去到呢一步嘅時候，你仲覺得哇，同上面分子個樣好唔同喎。所以咧，有時咧，我哋係需要抽一啲 common factor 出嚟，好似呢個咁樣啦。我哋見到如果我哋抽0.8出嚟啦，同埋20.4t 啦，就係兩個都有嘅共同嘅 variable 啦。咁我哋前面嗰嚿嘢會變咗咩啊？5啦，而後面就會變咗2個 t 啦。咁我哋再 compare 翻我哋上面呢個分子，哇！啲 variable 簡直係一模一樣嘅。所以啦，我哋而家就可以將佢 rewrite 成，先寫翻出嚟啦。呢啲都係照抄翻分子，而分母我哋已經 let 咗做 u 啦。咁我哋嘅 dt 係咩？dt 就係我哋 change 完 subject 後嗰嚿嘢啦。將呢嚿東西 change of subject， 將下面將本來係 0.8e 0.4t power 乘5加 2t 搬去個分母度啦。我哋就可以見到啊， 2t 加5啦，可以約走咗 e 嘅 0.4t power 都可以約走咗。咁你而家剩翻嘅嘢全部都係剩翻 u 啫。16除 0.8 啦，因為佢係一個 constant 啦，所以我哋可以直接將佢除埋出去。20啦，又係剩翻1/u 呢度。咁我嘅做法都一模一樣啦。20 ln u 加 c。做完未啊？未喎，因為我哋初又係 let 咗 u 啊嘛，所以我哋要塞翻個 t 落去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final answer 啦。第二種嘅題目我想講啦，我自己會叫佢做用翻 d 元嗰嚿嘢去 in 啦。咁係咩意思咧？咁通常呢啲題目啦，佢就會叫你 differentiate 一嚿嘢啦，好似呢兩個咁樣啦。
然後好大機會嘅情況下，你 differentiate 完嗰個嘢，可能係呢個加呢個咁樣啦。然後可能有一嚿嘢，可能當呢一嚿第二嚿啦，佢係有我 highlight 住呢兩個嘅 characteristics 啦，跟住你就要靠可能調下位啊，除下啲嘢咁樣，而可以砌翻個樣出嚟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嚟示範一下點樣做呢啲。好似左邊嗰個咁先啦，佢叫我哋 considering 呢個 x 乘 e 嘅 mx 次方啊嘛，咁你就 differentiate 佢啦。因為 m 係一個 constant 啦，所以我哋可以直接乘 m 喺呢度啦，跟住再加 emx。咁我哋寫得靚仔啲嘅話啦，就係 mx emx 加 e 嘅 mx 次方。好啦，咁去到呢一步啦，你見到題目咧就叫我哋揾 x e mx 次方。我換個第二隻顏色，綠色筆啦 x e mx。咁我哋要諗嘅嘢咧，就係望住我哋啱啱 differentiate 完咗嗰嚿嘢啦，有咩係 x e mx 次方咧？冇錯啦，就係我藍色 highlight 住呢嚿嘢啦。因為當我 rewrite 呢個啦 mx e mx 加呢個嘅時候啦，佢呢個嘢紅色筆圈住 integrate 完嗰嚿成嚿之後啦，其實佢係會變翻 x e 嘅 mx 次方噶嘛。因為 m 係一個 constant，所以我哋可以更加抽出嚟啦。呢嚿 x e mx integrate 呢嚿嘢係佢想揾嘅啦。咁我哋可以減咗 e 嘅 mx 次 integrate 過去嗰邊先啦。寫得有啲核突，我呢個查一查先。冇錯，跟住啦，呢個就係我哋想揾嗰嚿嘢咯，就可以直接除翻個 m 過去，我哋就可以揾到啦。每一個 variable 都除個 m。咁呢個啦，如果我哋就咁 integrate 嘅話，就係除 m 啦。但係因為佢又再除多一個 m，所以我哋會有 square 喺度咯。假設呢個就係佢嘅答案。咁我哋睇埋右邊呢個，佢就叫我哋 consider 呢嚿嘢點樣 d 啦。咁咪都係寫一次出嚟先啦。跟住我哋都係當正常一樣，就咁 differentiate 一次先。x e x 我哋呢度又要再用 product rule 啦，呢個乘咗呢個先啦，再加翻 e 嘅 x 次方。咁呢度我哋前面會剩翻 ex 啦，後面咧就會係 ln x x ex 次方嘅 power 啦，加 ex 次方。咁我哋留意下題目想我哋要咩？題目要嘅嘢係 x 加一 ex ln x 加一 over x。哇！你心諗呢嚿嘢我哋都冇見過嘅，邊度會有啲咁嘅嘢㗎？但係首先你可以見到啦，呢個 ex 其實係兩個都有嘅喎，因為當你抽埋右邊呢嚿嘢出嚟嘅時候，你呢度係會有 x 加一啦。咁 x 加一括弧 ex 乘 ln x，咪即係我紫色筆嘅呢嚿嘢咯。當我哋 rewrite 一次啦，而家我哋將佢寫翻出嚟啦 ，ex dx 加我哋跟翻佢個樣嚟寫 x 加一 e 嘅 x power 啦，乘 ln x，咁樣 integrate 翻呢嚿嘢，咁其實咪等於我哋一開始 d 嗰嚿嘢咯。所以啊，我哋嘅呢嚿嘢 x 加一啦，其實就係等於減 e 嘅 power x 加 c 啊。咁你可能會諗啦，但係佢後面呢度
仲有一個1/x 喺度喎，咁我哋點樣處理啊？做法十分之簡單，其實我哋就係將兩邊都加到一個1/x 咪得咯。我哋呢度啦，可以加1/x dx 啦，右邊可以照抄住先啦。呢度我哋兩邊一齊都加個1/x dx 俾佢咯。跟住我哋睇翻題目，冇錯，佢叫我哋咁依家咧就真係可以出答案啦，直接。呢個咧就加1/x，記住係要加呢個中括號啦，因為係成嚿嘢做 integrate 啦。右邊我哋就會有 x 嘅乘 ex power 啦，減。咁你會問呢嚿嘢點樣 integrate 啊？呢嚿嘢就我哋可以用翻我哋嘅 rule 啦，加 len x 呢個咧就真係要加 c 啦。所以呢個咧就我哋成條題目嘅做法。你見佢特別之處咧，就係除咗佢需要用我哋紫色嗰嚿嘢之外啦，佢再加多咗個1/x 俾我哋，所以我哋就需要見到啦呢一步，我將兩邊都一齊加咗1/x，先可以做到呢一條題目啦。咁本來我諗住講兩題例子嘅話，點都夠啦。關於呢個咁嘅題型啦，不過呢一題我真係唔可以唔講，因為呢個係我喺 study leave 嗰陣時做過一份 mock 啦。嗰陣時我呢題成題 A part 我係做唔出嘅，所以我真係想特別講一講呢題啦。經典對於我嚟講係啦，可能對於你哋嚟講好簡單。咁首先咧，佢都係叫我哋 differentiate 咗佢 given 嘅呢嚿嘢啦。咁我哋就照寫出嚟啦。咁我會做就會抽咗個 e 嘅負2x power 出嚟啦，跟住呢個就會變咗負4x square 啦，減6x 加4x 加3。點解呢度寫大括號咁好笑 ？OK， 括號啦，跟住落到嚟我就照抄翻啦。咁就負4x square。OK， 哇嚇死我！突然之間呆咗。OK， 咁我就要諗啦，我哋點樣將我哋 differentiate 咗嘅紫色嘅呢嚿嘢啦，可以 transform 做上面題目紫色想我哋 integrate 嘅呢個嘢咧？咁其實佢要做嘅 changes 都真係幾多嘅。不過我哋可以照寫翻出嚟先啦。e 嘅負2x 如果將呢個 integrate 咗嘅話，就會變翻上面嘅呢個樣啦。因為我哋要將佢變做2嘅 x square 加 x 啊嘛，個題目想我哋，咁我要諗下前面呢嚿嘢邊度有 x square 同 x 咧？我哋喺前面呢度咧，有可能見到 x square 同 x 嘅地方，只係得呢兩個 term 嘅啫。冇錯，所以我哋就針對呢兩個 term 嚟寫出嚟。我哋前面呢個啦，可以將佢 rewrite 成為減2x 啦 dx。我哋將前面再拆開做兩嚿嘢，因為呢個3啦係一個 constant 嚟，所以我哋可以直接將佢擺出去啦。右邊嘅話可以照抄先。我哋要針對前面綠色 highlight 嘅呢嚿嘢啦，點樣將佢變做上面嘅2x square 加 x 咧？我哋要抽個負2出嚟，呢一步就我覺得最難嘅位咯。我唔會諗到我將要抽個負2出嚟啦，跟住將呢度變咗2x square 加 x， 好難好難，呢個真係。跟住其他嘅話就可以照抄啦 ，2x square 加 3x e 嘅負2x 啦，減3 integrate 咗呢嚿嘢。好啦，跟住去到最後一步啦，
其實你只係需要將個負二除埋過去，咁就做完咗啦。我覺得最難都係要諗點樣，第一步啦，要拆開嗰三嚿嘢，之後你仲要諗住將個負二抽出嚟，真係十分之困難喺考試當刻去諗到呢一樣嘢。咁就除個負二啦，呢邊嘅話啦，我哋 integrate 咗 e 嘅2，哇，負二 x， 哇，差啲寫錯咗 ，e 嘅負二 x 啦，下面就會變咗負二啦。但係因為我哋再除多個負二過嚟，所以呢嚿嘢我哋可以直接將佢簡單啲啦。咁我就可以負三個負加埋就會變咗正啦。而二再除多個二，即係1/2再除多個二嘅話就係1/4啦。最尾呢度就係加4啦。冇錯，咁呢題就係咁樣做啦。不過我想講呢一題複雜嘅點，在於一開始啦，你有三嚿東西，你要識得將呢三個獨立抽咗兩個負4x² 減 2x 作為一個組啦，跟住3又作為另外一組。第二，你要將個負二抽出嚟，咁入邊先可以符合到 2x² 加 x 呢個 conditions。所以你要做嘅係兩層嘢。我第一次見到就係、當我去到紫色呢個位，我覺得完全同上面 2x² 加 x 係砌唔到出嚟嘅喎。係我之後睇咗 marking 之後，我心諗，哇，原來可以咁樣做。所以大家就當識多一樣嘢啦。呢個如果考試考咗嘅話，咁就真係 congrats 啦。不過至少考試見到嘅話，你都唔使驚，因為我哋無論點都係由第一步呢個位出發，點都可以砌到出嚟。可能係自己加啲嘢 factorize 抽 common factor 咁樣。所以千祈唔好驚咗呢類題目啦，記住點都會揾到個方法做嘅最尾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就講咗兩種題型。咁 integration 我分咗上下集嘅，下集我會再講多兩種新嘅題型啦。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